Who am I? I'm different. I can be anything. 過去呢段時間，我有一個嚴重嘅身份崩潰嘅情況，我覺得自己咩都唔係。呢個係我曾經嘅 business model。我曾經係一個精準嘅藥劑師，對症下藥去解決病人嘅問題，係最似 AI 嘅人類。藥劑師唔使出名嘅，我最擅長呢就係喺你病到攤腰嘅時候呢，咁樣呢就會開正間藥房喺你隔離，咁你咪衝入去買咯，揾到一個相當唔錯嘅收入。但係既然講得係即係歷史啦，我一路都知道我嘅競爭者從來都唔係其他保險從業員，因為我實在太唔同啦。但係而家嘅人工智能時代，AI 比起我更加精準同埋快捷咁樣解決問題。就算我做到9分，但係我係要赴湯蹈火、拋頭顱灑熱血咁樣做9分。但係一個冇我咁聰明嘅人，只要佢識得撳一個掣，佢就已經攞到8.5分嘅效果。我認為組織同埋提出解決方案嘅能力冇人比得過 AI， 跟住我就睇唔到自己嘅價值喺邊度啦。就好似佢哋係人類，我哋望住猿人一樣，落地實行或者問問題 prompting 係我哋而家可以有嘅 competitive edge。除咗 prompting 問問題之外，最緊要就係 fact check 力，因為你其實好難知道佢係咪 bullshit 緊。呢個係一個網媒女人嘗試自製3天工作周嘅故事，共感力等等 AI copy 唔到嘅體驗。我而家翻生啦！I'm different. I can be anything.